可能要靠政府增加 spending 先有機會賺多啲錢嘅，咁嗰啲公司咧可能就壓力比較大一啲。咁不如好似我問啦，因為大家都坐喺度咁耐，咁其實大家有咁多位專家喺度，不如我哋都睇下有冇啲工作人員幫我哋，或者舉手啦，大家唔緊要啦，即係有咩問題，不如我哋即時可以問我哋幾位專家，大家如果有咩問題，有冇啲關於頭先提及嘅問題，大家想了解下或者分享下？黃 Sir 你好，佢都係我哋 Web3 Space 嘅嘉賓啦，就係我想問下嗰啲而家中東嘅嗰啲錢咧，聽講可以嚟香港嘛？即係大家點樣評價呢個嘢？大家中東資金喎，有冇啲咩睇法？大家係你要中東資金嚟講對新經濟嘅項目定係點啊？好多啲中東嗰啲家族咧嚟香港開嗰個 family office 嘛，咁就有冇對香港嘅呢個未來嘅前景點樣？有啲發展嘅如果向好啊，有啲咩 expectation 啊係？或者 Justin 講少少，或者其實我諗即係會包括 specific， 所以其實我咁啱即係大半年前我都同一個 mission 去咗中東嗰邊行咗個圈。其實我頭先講過譬如話 AI 對醫療嘅影響啦，咁分享個古仔啦，就係我講過有個已經喺香港就港交所排咗隊嘅，即係喺個 application book 見到個公司叫做 InSilico， 咁就係做 AI 製藥嘅。咁我嗰次就喺Abu Dhabi 嘅一個 Science Park 嗰度，我哋去做一啲調研啦。咁講下，咁個 park 嘅 general manager 話，佢話你冇見到呢棟樓個牌？跟住我望下，咦，寫住 InSilico 喎。點解咧？其實咧就 InSilico 咧，其實原來喺中東咧開咗個 office。咁有咩原因咧？就當然就頭先去翻頭先位朋友問啦，就係喺成個投資嘅互動裏邊咧，有好多嘢會發生，包括中東嘅錢需要嚟揾新嘅機會。中東需要揾啲咩咧？就係揾一啲佢哋冇嘅嘢。佢哋最多嘅係咩咧？最多嘅石油同埋錢。冇嘅咩咧？冇嘅係 talent 同埋一啲 technology。咁所以咧，佢就見到佢哋其實係 global 而周圍去揾一啲好嘅公司過嚟。咁但係當然佢on the other side啦。咁譬如話你見到 InSilico，咁佢哋去中東除咗會有人投資之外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中東有4億嘅人係阿拉伯裔嘅人喺度。咁當你做好多藥物研究嘅時候咧，你又可能需要有去做一啲唔同嘅人種嘅一啲研究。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如果你上個月你見阿 Trump 去中東行咗圈翻嚟咧，咁當然佢帶咗成個美國所有最大嗰堆 AI 公司過去一齊簽咗一大堆 AI center。咁將會其實咧，第日中東就會有一個地球最大嘅 cluster of AI 嘅運算力。咁所以其實好多同新科技相關嘅運算其實都會喺中東發生。咁所以我覺得long story short 咧就係你會見到中東而家佢哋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咁簡單就話我就咁去投資。其實咧佢哋係揾緊一啲機會可以帶 technology 帶人翻去中東。咁而當你個企業過中東嘅時候咧，亦都唔係淨係揾錢喎。錢就當然重要啦，咁但係其實亦都揾緊啲機會咧，可能做科研啦，可能去做一啲產品嘅落地。咁其實我而家覺得好多互動都喺度發生緊。咁我諗呢個真係少少嘅分享。你呢方面有冇啲補充？我好快補充啦，其實中東嘅錢嚟香港同中東想集香港錢去翻嗰度，其實呢兩個咧可能係後面嗰個多啲，可能係不過好少人講啦呢個，因為中東其實你同佢做生意咧，嗰個手法或者嗰個 business model 咧，同你同歐美做生意唔係好同嘅，其實佢係比較似亞洲嘅文化多啲嘅，係都適合嘅，其實都適合同佢哋做生意，因為我哋亞洲板塊啊嘛，嗰個模式相似嘅，即係唔係啲模啊，模式相似啊嘛，個 model 相似嘅，model 相似，係咯，所以會容易明白到佢嘅嗰啲潛規則嘅會，咁所以表面上你話哇好多即係好多錢嚟啊啲，其實可能係the other way around 嘅，即係可能係佢係想即係想嚟吸啲錢去嗰度投資，所以而家做到佢嗰個似乎佢係比較成功，我覺得反而係我唔知咧呢個個人睇法係。有少少反而覺得中東咧，佢哋可能會對 Web 3.0咧有大嘅貢獻。因為中東其實佢哋都可能係個王儲嘅關係，因為老王儲嗰陣時中東咧
佢哋嗰時仲好親美國㗎，咁但係後尾因為有啲事件，就令到係咪真係重視美國咧？係咪加上中東本身咧係意識到一個嘢問題，就話過去嗰30年，咁美國係咬咗油，但係而家美國自從有頁岩氣之後咧，佢 diversify 佢個買家，所以其實佢會，我覺得中東有一個原因咧係可以偏離亞洲，因為佢產業 diversify 第一啦。第二樣嘢點解我覺得佢同3.0有關係咧？因為其中一隻幣咧叫做 XRP 係做 settlement 嘅。其實阿聯酋嗰度咧已經係開始咧可以試緊好去做 settlement，所以我感覺咧中東有機會係將可以利用或者試下喺香港可以從一個時間地域度可以喺一啲即係區塊鏈啊合作咯，所以我就諗到中東自然嗰一嘉賓講佢哋有嘅係錢，有嘅係能源，咁但係即係錢啦，咁但係佢哋可能有啲實體經濟嘅嘢，我哋祖國亦都係有個強大嘅生態嗰個即係工業鏈，所以可以作為一種嘅對沖。我覺得佢唔買係真係踏一步，然後好多嘅 content 見到好多 Web 3.0咧都係中東阿聯酋啊杜拜搞，所以我覺得佢可能會有啲 synergy 係會單對嗰會發生。咁啊 Frankie 咧，譬如華泰喺呢方面嘅睇法，有啲實質嘅例子同大家分享。其實頭先阿 Justin 講得好啱嘅，我哋啱啱見譬如 Donald Trump 佢之前帶咗好大堆輕供應商去咗中東嗰邊啦，咁就可能簽咗個 contract， 咁就中東嗰邊買咗好多唔同嘅即係計劃啦，好多唔同嘅芯片。咁但係其實我想講 AI 唔係淨係限於話某幾個國家，你調翻轉睇雲翻佢同中東嗰邊簽咗一啲嘅訂單，但係另一邊你見啱啱雲翻其實喺另外一個 talk 咧，佢都講佢而家係會加大力度去投資到邊度咧？唔係中東，係歐洲。佢嚟緊係諗住係喺呢個歐洲啦、德國啦，係一啲AI 嘅平台啦，佢聲稱啦佢話嚟緊可能係2-3年內啦，會起超過100定200幾間嘅 AI 人工嘅工廠，亦都話會承諾啦，會幫呢個有間藥廠叫做羅德，就去希望利用 AI 咧去進行一啲係藥物嘅研究、藥物嘅分析。所以我見其實 AI 除咗頭先嗰位朋友講話中東可能係嘅，佢即地者話係想去分一杯羹去呢個 AI 市場，所以佢而家就要 equip 自己。咁但係另一邊廂我哋見到其實唔同嘅硬件嘅 AI 公司亦都係去緊唔同嘅國家去發展緊。咁呢個係我哋睇法。好，唔該曬大家。好，仲有冇其他嘅問題？有呢位小姐。係，我想問下 Justin，因為頭先你講到，譬如我哋見到好多MNC 喺中國嗰度買創新藥啦，但係實際上睇翻一級市場實際 biotech 嘅 deployment 喺中國嘅話，其實都幾慘淡下。咁我就想反而問一問你，對於家辦一級市場，尤其是係biotech healthcare 呢一方面嘅興趣，或者佢個 appetite，你覺得下半年會點樣嘅咧？我諗呢個係現況啦，因為始終我哋頭先講啦，個 DeepSeek moment 啱啱開始，咁變咗好多即係歷史落嚟啊，佢哋以前可能係追緊我哋叫做 Me Too 或者最多係 Me Better，而家Me First 先啱啱開始，即係我哋真正喺中國嘅創新啱啱開始，咁所以我哋見到其實咧第一就係、我覺得從家辦角度有兩個點，第一咧就係佢哋更加對而家未上市嘅公司有個興趣好大，因為佢哋覺得而家好多嘅 pipeline 可能而家先發生，呢個第一。第二咧其實就呢個亦都係我哋同好多家辦 discussion 嘅時候咧，就係、如果你作為一個 single family office，你入去睇呢啲 deal 嘅，咁你究竟好似頭先有啲人講，究竟咁多隻藥，你會唔會係自己去投咗一間藥廠，或者自己去投一個 deal 啊？定係你覺得其實我都係去 join 一個 fund，起碼有個 diversification 去投呢樣嘢咧？咁我諗呢個係好多人去討論呢個問題，因為你想 get 呢個 exposure，唔等於你想 get 咁大嘅 business。咁所以呢個我諗都係而家好多家辦去諗緊呢個問題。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其實以而家個科技嘅速度啦，咁當大家發現咦原來加埋 AI 加埋咁多嘅 tools 之後咧，中國人又多，咁廠又多，咁佢哋其實個速度係好快，所以變咗我覺得我哋呢個 DeepSeek Moment案個創新藥咧，其實license收呢個只係啱啱開始。你見到即係都唔使睇咗我或者唔會令到大家冇咁多 detail。其實好多人都 track 緊啊，譬如話最近呢啲喺美國嘅一個大 conference，有啲叫 ASCO 啊、ESMO 啊，咁其實已經大家數緊有幾多間公司已經排緊隊，我會有啲我哋叫做 read out 啦，即係有啲新嘅 data 會 read out。咁所以其實好多人都係會期待嘅。咁亦都我哋頭先提過有譬如話 AstraZeneca 喺石家莊嗰個投資，其實亦都係一個 moment 嘅，因為變咗。你以前咧其實好難想像會有 global 嘅藥廠去國內做我哋叫 BD 啦，因為藥咧其實咧投資嘅時候咧，佢哋好少可會係一入嚟我成隻藥買斷嘅，佢通常咧會有啲 joint venture
joint venture 得嚟咧，即係同啲唔同嘅藥廠做，或者一啲我哋叫藥物研發嘅公司做 joint venture 得嚟咧，佢哋都會賣我哋叫 milestone 啊，即係我哋首先俾一筆錢你，如果你能夠過到第二期，我係俾多筆你；去到第三期嘅，我又再俾多啲你，咁變咗落埋上去。咁但係咧，以前咧，你呢樣嘢會只係見到咧啲大藥廠留喺 Boston、留喺 San Francisco，啊最多去咗倫敦去投一啲細嘅藥廠。咁但係我哋而家開始見到大藥廠喺國內係真係真金白銀攞出嚟。咁所以我哋覺得就喺呢個方向咧，其實就你將會見到有越嚟越多嘅一啲創新藥，其實就真係由國內係研發出嚟咯。咁當然啦，頭先講過啦，風險為難，就係你由以前可能冇乜接觸呢啲藥，去到依家你想拎一啲 exposure，究竟你點樣揾一個最好嘅 risk reward 嘅方法去做？唔該晒。好，咁啊嗱，大家可以再留多一陣，咁一陣間4位嘉賓嚟講咧，都仲會即係我哋完咗之後咧，可以答大家問題嘅，因為時間我哋差唔多到呢度咧，咁我哋都有少少嘢，即係我哋交俾你先，咁我哋同即係做翻個差唔多接近尾聲啦。不過尾聲之餘咧，其實我都想少少賣廣告咁因為我哋之後咧，咁其實我哋6月底咧都有一個關於啲創投嘅一啲個項目喎，咁即係呢個我話反而好想睇翻我哋嘅副會長Jackie 有咩話 ？Jackie 咧，唔喺度，咁唔緊要，我哋應該可能完之前再同大家去做個交代，或者可以出去我哋嗰個台面嗰度再睇一睇啦。咁如果咁就暫時我哋傾咗咁多先，交翻個時間俾大會嘅司好冇？好，咁都邀請大家再一次熱烈嘅掌聲俾翻我哋嘅4位嘅嘉賓啦，同埋我哋嘅主持人啦。咁都再一次多謝大家咧嚟臨咧去參與我哋今次嘅講座。咁咧頭先都有分享過㗎啦。咁如果大家都想去了解多少少關於我哋嘅亞洲家族辦公室基金會啦，同埋嗰個對應嘅可能登記成為會員咧，都歡迎可以去到咧我哋後面嗰度咧有個 QR code 嘅，咁可以 scan 翻個 QR code 咧就可以了解多啲呢個資訊。咁再一次都多謝我哋嘅唔同嘅機構啦，包括主辦機構，亦都除咗主辦機構，當然我哋最緊要嘅係我哋嘅協辦機構啦，華夏基金香港借出今日嘅地方啦，同埋唔同嘅支持機構，包括呢個我哋香港數字經濟協會啦，等等咁嘅，係啦，華泰國際啊，易方，仲有星耀，係啦，咁都多謝晒大家，咁留咗咁耐，咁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黃昏。下次我哋 AF 再搞活動，希望都見到大家，多謝晒。咁係咯，咁傾咗咁多先，大家如果有啲問題可以即時出嚟問我哋啲嘉賓。OK， 下次再見，多謝晒。